咁咧有啲穴位咧就喺我哋頭殼頂咧，係啦，有一個穴位咧叫百會穴。百會穴咧，我哋可以用手指啦，係啦。手指公咧放喺我哋嘅耳尖嘅位置啦，係啦，中指咧就會摸到頭殼頂咧，係有一個遠遠地嘅位置，呢一個咧就係百會穴，可以咧多啲按佢嘅，喺瞓覺嘅時間按多啲，係咁啊，仲有啲穴位咧都可以推介大家啦，就喺我哋手上面嘅位置嘅。咁手咧，我哋會有心經同埋心包經嘅，其實顧名思義就係心都係幫助瞓覺啦，幫助安神啦，係啦。咁有一個穴位咧就神門穴啦，就會喺我哋嘅腕橫紋嘅位置，係啦，手指尾對落嘅呢一個就係我哋嘅神門穴啦，佢屬於我哋嘅心經。咁另一個穴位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嘅內關穴啦。內關穴咧，你會喺我哋嘅腕橫紋落3隻手指位，會摸到咧，咦有條筋嘅喎，係啦，咁就會喺2條筋嘅中間。咁呢個穴位咧都可以係幫助到我哋瞓覺啦，同時咧平時如果係容易頭暈啊、頭痛啊呢啲都可以幫助到。